Hello，大家好，我係 Debbie，我係香港合師琺瑯藝術家。今日好榮幸啦，我就帶埋我老師慈誠樂布大師佢嘅合師堂卡嚟到呢一個禪境之味佛教藝術展。咁就同我哋嘅一啲合辦嘅單位啦，佢哋嘅堂卡同埋佛像一齊喺度展出嘅。咁我哋不如一齊去睇下有咩睇咯。好，咁喺我哋去睇更多展品之前啦，不如我講下究竟乜嘢係堂卡呢？堂卡其實係藏傳佛教啦，佢哋一啲嘅佛像啦、菩薩嘅一啲畫，或者亦都會有時有啲會係有佢哋佛教嘅一啲故事啦，都會喺裡面嘅。咁就好似我身後呢一張啦，傳統堂卡咧都會係一啲卷軸嚟嘅，佢哋會喺一啲絲卷上面去裱嗰個堂卡啦。咁中間咧就係佢哋特製嘅一個畫布。咁就會用咗一啲礦物嘅顏料啦，去繪製嘅。咁而我係跟慈誠樂布大師去做合師琺瑯嘅堂卡啦。咁佢嘅堂卡有咩特別咧？咁就有呢一邊呢個文殊菩薩。咁佢咧其實就會係用金線去翹咗一啲嘅線條。咁所有線條所以會見到好立體，因為都係金線嚟嘅。咁然後咧會喺金線之間咧就會上咗琺瑯顏料。琺瑯顏料咧，我哋係冇燒製嘅。咁個琺瑯顏料咧，本身就係有呢種閃閃啦，佢唔係金粉嚟㗎。其實佢係真係琺瑯嘅礦物顏料，本身磨成粉就係好閃。咁然後喺上面咧，佢就會再畫咗呢一啲嘅堂卡顏料咧，佢會畫咗一啲漸變上去。咁所以你會見到咧，除咗粉好似粉嘅質地啦，咁亦都會有呢啲好似一筆筆畫出嚟嘅線條，咁就會係喺琺瑯個底上面再用堂卡顏料去畫嘅。好，咁第一張介紹咧就係呢一張係我哋嘅鎮店之寶。咁呢一個叫係羅睺羅嘅堂卡啦。咁你見到咧有啲朋友仔咧可能會覺得好似有啲驚喎，呢一個菩薩其實佢係一個護法，佢個樣好似有少少令人覺得好似震懾到有啲驚。咁其實佢咧係一個護法啦。咁佢咧係你會見到佢好似哇，點解咁多個頭，有咁多骷髏骨頭嘅咧？因為傳說裡面講咧，佢係可以食咗太陽同埋月亮嘅，日蝕同埋月蝕都係關佢事嘅。所以咧佢食咗嗰啲咧就會變成佢上面嘅頭，佢有9個頭。咁呢一個堂卡好特別咧，亦都大家會一見到就會覺得哇，真係好震撼喎！因為嗰啲好細緻嘅位啦，我哋平時成日講佛像啊、菩薩嘅神態啊，我哋講畫龍都要點睛啦，嗰個眼神神態好緊要啊嘛。呢一張嘅 detail 咧，唔單止係話因為有好多火，而係呢一張上面有好多個面上好多隻眼，每一隻眼佢都要有佢嘅神。咁呢一個就係慈誠樂布老師佢嘅功力，佢嘅能量喺裏面。咁而呢一張堂卡咧，其實佢係用咗800幾個小時去做嘅，800幾個小時計翻都唔知係幾多個月啦。咁其實佢嘅堂卡咧，一般咧會都會用咗合師琺瑯呢一個工藝去做咧，會比起傳統喺直接喺畫布度畫咧，係用緊3倍時間。即使係一樣嘅構圖，咁上下嘅色彩，但係如果傳統直接喺畫布上面畫咧，係會用佢1/3嘅時間就可以完成一個作品。佢係需要用到人哋嘅3倍，因為佢嘅工序係更加複雜，要翹絲啊，要上琺瑯色啊，再喺上面畫嗰啲漸變啊，都係用多咗好多重嘅工序去完成。而家我哋去睇第2張我推介嘅作品，就係呢一個係蓮花生大士。咁旁邊咧仲有佢2位明妃嘅，其實係2個公主嚟嘅。咁咧
蓮花生大士咧，其實係第一個將佛教由印度啦帶入去西藏地區嘅嗰一位，咁所以咧佢都係好有特殊嘅地位啦。咁如果大家係了解嘅話咧，喺好多嘅藏傳佛教啊、經書啊、故事咧，都會經常聽到佢嘅事蹟嘅。咁呢一張唐卡咧，我會覺得好特別在咧，佢如果傳統唐卡通常顏色係比較鮮豔嘅。咁而呢一張咧，我會覺得佢用咗一啲比較柔和嘅色彩啦，咁就會係有種好似而家流行嘅喜歡一啲奶白嗰啲咩 pastel 顏色啊，會係一啲柔和啲啊，粉紅啊、粉藍啊、粉綠啊，咁我覺得呢一張咧會喺唐卡上面做用色咧，都係幾特別嘅。第三張推介咧就係呢一張白度母嘅合斯唐卡，咁你見到佢嘅色彩咧，好似明顯同之前嗰啲唔同。呢個咧其實係熾誠洛布大師佢比較早期嘅作品嚟嘅。咁佢相信咧就係呢個世界係黑暗嘅，但係佛菩薩係光明嘅，所以佢會將個光啦擺咗喺中間嗰一個菩薩度，咁就側邊咧佢就反而用咗一種黑唐卡嘅手法去處理去做翻嘅，亦都係佢自己好喜歡嘅一種風格嚟嘅。咁白度母係乜嘢咧？頭先睇咗好多咧，都係男性嘅顯現嘅一啲菩薩嚟嘅。白度母咧係用一個女性嘅身體啦嘅形象去顯現嘅。白度母其實咧係佢個感覺好似觀音，佢好慈悲。其實佢係觀音流出嚟，見觀音見到人嘅苦難，咁佢咧就流咗兩滴眼淚，一滴眼淚化作做綠度母，一滴眼淚化作做白度母，咁所以就白度母其實都係一個講慈悲嘅一個形式。睇咗咁多張唐卡咧，咁我又帶大家嚟睇下，咦？點解呢一個唔係有個佛或者菩薩喺度嘅咧？咁呢一個咧係小妹嘅一個作品嚟嘅，咁佢係一個叫五妙玉啦。咁我都大概用咗100小時去做，我相信如果係我老師做，應該會快好多嘅。咁我都係仍然學習中。咁其實咧，因為佛菩薩係一啲好殊勝嘅形象啦，咁其實唔可以話初學者咧就即刻去做，因為我哋唔可以做即係講白啲，我哋唔可以做歪咗佛菩薩啲嘴臉噶嘛，佢哋係有佢哋嘅規矩啦，佢哋嘅一啲比例啦，都要好準確嘅，咁亦都先可以做到個神態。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初學開始去學習呢個工藝，去學唐卡咧，都要由一啲花啊、葉啊，或者係啲法器啊、吉祥啊、其他嘢去開始去學習嘅。咁呢個就係我一個完成嘅作品啦。咁今次都有幸可以喺呢一個佛教藝術展裏面咧，都可以展出嚟俾大家可以欣賞一下我嘅一個小作品。睇完咁精彩嘅展覽之後咧，我哋都有一個紀念品嘅 section， 大家可以過嚟選購㗎。咁我哋咧就有熾誠洛布大師佢嘅合斯琺瑯唐卡嘅一個畫冊，裡面除咗有佢嘅介紹啦，亦都有佢一路以嚟嘅一啲唐卡作品，大家可以攞翻去繼續欣賞。當中一定要提咧，其實佢仲有親筆簽名㗎，限量50本咁有佢本人嘅簽名，咁我哋亦都咧有一啲係佢本人親筆去寫嘅一啲墨寶，咁就會係用藏文書法去寫咗唔同嘅一啲念咒啦，咁有唔同菩薩嘅一啲心咒都有寫到出嚟，亦都會有書簽版本啦。咁譬如呢個係文殊菩薩嘅經文嚟嘅，咁文殊菩薩真係代表智慧啦，所以洛布老師係特登將佢寫喺書簽度，等大家睇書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吸收多啲嘅智慧。咁我哋呢一度咧，亦都會有小部分嘅合斯嘅紀念品啦。咁呢啲其實係我整嘅杯墊同埋香座啦。
咁我哋都會有一啲係嚟自青藏高原，都係老師佢去做嘅一啲 products，咁就包括有浴鹽啦，浴鹽咧都係青藏高原上面幾千年以嚟嘅一啲鹽啦，咁亦都會有裡面溝咗8隻藏藥，係跟翻藏醫傳統藏文嘅配方嘅。咁我哋都藏區啦，藏民咧都係養犛牛，咁我哋就用犛牛嘅牛奶同牧民合作，用牛奶做咗番梘，咁我哋亦都會用打出嚟嘅酥油咧就做咗潤唇膏，係啦，都係完全天然，係無添加，非常之滋潤。咁我亦都會有一個係藏香，藏香咧就係諾貝老師經過咗300次去試咗唔同嘅配方之後咧，佢揀出嚟佢滿意嘅一個 formula， 咁就做咗我哋自己獨一無二嘅一個藏香，都係大家可以拎翻去。哦，不得不提，我哋仲有一個藏茶。大家如果有去過西藏嘅朋友仔，可能都飲過或者聽過有酥油茶。我哋呢個咧就係減去咗酥油版本嘅藏茶，就係得翻個茶底。咁佢都係一種完全發酵嘅茶，咁係冇佢係冇咖啡因嘅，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可以飲咧，咁樣凌晨靜氣，咁可以休息舒緩咁樣嘅功效。再一次好多謝藏香巴啦，今次邀請我哋一齊合辦呢一個佛教藝術展啦。咁其實我都好希望喺嚟緊咧，我哋有更加多嘅機會，可以將佛教藝術啦、唐卡文化啦，可以帶俾香港嘅觀眾。希望我哋會年中可以有多啲機會辦唔同嘅展覽、唔同嘅活動啊、工作坊啊，咁大家都可以從唔同嘅渠道去認識佛教，認識呢一種特別嘅藝術。